六、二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Happy New Year！ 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啊，蓮姐！今日係2026年1月1號7:02，我哋而家喺大帽山山頂，我哋今日係食白果啊！望下出邊，唔緊要，我哋好多人陪我哋食白果，真係好多，正。好啊，白果有益，一個好嘅開始。吹緊過嚟。8:46，終於有太陽啦！但我已經凍到隻手僵晒，同埋係咁流鼻水啦。呢個就係我琴晚嘅枕頭，我就係用佢嚟枕住個頭瞓。咁舒服嘅，得唔得㗎？嚇佢個頭。